帶你哋嚟識一下一棵好古老嘅植物。嗱，睇咯，就係我身邊呢棵啦，大名鼎鼎嘅鷯哥王，民間又嗌佢做鬧陽花。古老嘅時候咧，賊嘅腰帶咧，以前唔係皮帶嚟嘅，就係用呢個鷯哥王嘅皮啊，搣咗佢，刮咗呢層嘢之後咧，呢層皮嘅皮筋啊，就攞嚟做成皮帶嘅。萬一佢困親或者係俾人打插餐嘅話咧，佢就會攞出嚟煮水啦。呢個嘢真係好靚強嘅。你睇呢個，佢而家係盛花期啊，好靚啊！啲花咧係咁樣嘅嫩黃，有少少帶綠嘅顏色。你睇呢個就係佢嘅葉啦，長形嘅咁樣長形。佢啲葉柄呢度咧都係綠色嘅，不過到咗條骨呢度咧就變成咗呢個褐色啦。鷯哥王嘅葉啊，搓碎佢，一聞啊有股好臭青嘅味道，我就唔中意呢啲味啦。呢啲就係佢條骨啦，條骨咧係會有咁樣嘅少少嘅白色咁樣嘅陰影。佢呢啲皮咧就係咁樣嘅褐色嘅，刮開入邊有用嘅部分就係佢呢啲皮莖。呢種植物咧喺我哋細個嗰時咧到處都係嘅，我哋屋頭屋邊啊，或者山上邊啊、嶺頭度啊都有嘅。不過而家咧真係好少啦。呢個鷯哥王咁有來頭啊，佢嘅好處你知道邊啲咧？喺留言區度分享下。